各位朋友，而家天氣越嚟越熱，千祈唔好再俾細路仔買出邊嘅奶茶同埋啫喱啦。你就好似我咁樣喺屋企整翻幾款唔同嘅水果撞奶，既可以食到水果，又可以飲到牛奶，比奶茶抵食，又比啫喱乾淨，自己做嘅乾淨衛生，冇任何添加劑，而且做法仲特別簡單噶。我哋先嚟做第一款芒果撞奶，喺杯度加入切好嘅芒果，5克嘅白糖，再加15克嘅白涼粉，跟住倒入300毫升啱啱燒好嘅滾水，用匙羹快速咁攪勻，放喺一邊等佢自然攤凍就凝固啦。凝固之後再加翻啲芒果丁，倒適量嘅牛奶，將佢篤碎，咁樣我哋嘅芒果撞奶就做好啦。黃橙橙嘅芒果同埋牛奶嘅清香，味道濃郁，飲落去成個人都舒服晒。第二款紅糖撞奶，喺杯度加30克嘅紅糖，15克白涼粉，再倒入300毫升嘅滾水，快速咁攪勻，等佢自然凝固。呢個就係凝固好嘅樣啦。我哋可以鋪翻啲芒果，最後加入牛奶。如果唔中意飲牛奶，都可以換成椰汁噶。咁樣我哋嘅紅糖撞奶就搞掂啦。係咪好靚啊？飲落去口感順滑，奶香味濃郁，真係特別好飲噶。最後一款就係火龍果撞奶，杯度放入切好嘅火龍果，好似我咁樣將佢攪碎，等啲果汁出晒嚟就差唔多啦。跟住落5克嘅白糖，15克嘅白涼粉，再慢慢倒入滾水，一樣都係300毫升。你哋睇下呢個顏色即刻出晒嚟啦。如果唔想等太耐，我哋可以喺冇咁辣手嘅時候擺入冰箱凍佢一陣，凝固好就加翻啲芒果，再倒入適量嘅牛奶，同樣將佢攪碎。你哋睇下啲顏色係咪好靚啊？食落去冰冰涼涼，香甜順滑，真係越食越想食。就今日呢3款水果撞奶，小朋友真係超中意食噶。最緊要係真材實料，冇色素又冇香精，咁我哋食落去就更加放心啦。學識嘅話，你哋都收藏整嚟試下啦。最後記得點讚加個關注喎，唔該晒大家。